大家好，想畫乜嘢留言俾我。今日要分享嘅粉彩畫呢係叫做海底魔鬼魚咁。咁啊成日落雨啦，咁啊雨季咁樣啊，咁啊望個海咁啊有呢個嘅靈感咁。咁我記得以前都好似畫過海底咁樣。咁啊 anyway 咁啊又再畫啦咁嚇。咁啊呢幅畫裏邊咧，其實嗰個嘅當然個亮點係喺嗰個嘅魔鬼魚定係嗰個海面咧，咁啊見仁見智啦咁樣。咁啊海咁啊離不開就係呢一個嘅綠色啊、藍色啊咁樣。咁所以深海裏邊咧，咁啊當然就一定會有藍色啦。咁啊就視乎你想畫佢去到幾深咁，同埋你想個畫呈現係點樣咁。咁你可以畫到佢好黑嘅，咁但係如果你畫到好黑而望到個海面又係好光咧，咁啊即係嗰個想像力要話喂，如果海底好底好黑，咁去到個頂咁光啊，變一條線咁樣，咁呢個就唔符合，好似我而家畫緊呢一個咁樣。佢距離水面咧，又唔會好遠，咁但係就有一定嘅深度啦，咁樣嚇。咁啊，呢個視乎你畫嗰個顏色，同埋你畫嗰條魔鬼魚咁啊，有幾大條、幾細條咁樣啦嚇。咁啊，即係嗰個比例咁樣。咁啊，我講完就係綠色同埋藍色啦，咁樣。咁所以咧我就用咗個譬如粉彩底咧，就用咗淺綠色去打圈啦，咁啊留翻一笪地方嘅海面嘅光啦，咁啊好光啦咁樣。咁所以我呢個距離海面咧就唔會好遠嘅啫嚇咁樣。咁啊由淺至深咁樣啦，咁啊手指個圓圈咁樣就畫啦咁樣。咁啊整完之後咧，咁啊當然啦，咁我用木顏色畫咗呢一個嘅魔鬼魚啦。咁但係其實水咧，佢又唔係好未必好即係。點樣講啊？即係清澈都好啊，有啲漩渦噶嘛。咁所以咧就唔係話真係話好似一種色話好似藍天啊成啊咁，即係佢好清澈咁嘅顏色啦咁樣。咁所以咧我就加插咗啲木顏色就周圍畫圈咁。當然木顏色一畫咗嘅有條線咁樣啦咁樣。咁亦都有啲漩渦混亂個感覺出咗嚟咁樣。咁啊亦都係啦，用綠色同埋藍色兩種色就淺深咁樣去打圈咁樣啦。咁啊，與此同時最後尾就用啲白光筆啦。咁因為佢又會有啲嘅水泡啊、泡啊咁樣會形成啊嘛。咁樣你海嗰度啲魚啊周圍喐啊，或者嘅呢一個呼吸啊咁樣。咁所以用咗呢個白光筆做呢啲咁嘅泡泡咁樣。咁啊做咗呢個淺淺地嘅海底魔鬼魚啊，咁啊送俾大家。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，可以訂閱我哋頻道，撳下鐘仔 comment like share。